大家好啊，我係 Cedric 啊，今日會同大家講兩個功能嘅。第一個功能咧就係點樣可以好方便咁樣咧，商戶透過一個 link 就可以攞到晒啲 product name 啊，即係商品嘅資料啊，同嗰啲圖片嘅。因為好多時咧，商戶賣嘅嘢咧，可能都係需要喺供應商嗰度咧去 copy 翻嗰啲商品嘅圖片啦，嗰啲描述啦、名稱啦咁樣，咁其實都幾繁複嘅。咁我哋而家有個功能咧就係只要大家去翻可能個商品嘅供應商個官網，咁啊 copy 翻嗰條 link 咧，咁佢就可以 jam 到佢嘅即係圖片啊、description 啊、價錢啊嗰啲全部都可以做到嘅。咁如果佢本身已經有個 standard 嘅網鋪咁，你就可以直接用嗰條 link 咧去匯入嗰啲商品資料，咁啊方便好多嘅。咁另外一個功能咧就係、我哋咧而家好多商戶都會話，我想有一個超賣嘅功能啊，即係可能件貨現貨得10件嘅啫，咁但係其實咧訂貨都好簡單嘅，咁所以可能預咗有10件咧可以訂到貨而好快會有嘅，咁可以賣咗10件現貨就可以做預訂啦。咁呢個功能咧其實都出咗㗎啦。咁我而家咧示範俾大家睇，咁逐個嚟啦。咁我示範翻點樣用嗰個網址咧去即係建立個網鋪嗰個商品嗰個product 嘅。咁我哋撳翻新增商品呢度啦，大家會見到咧右上邊咧會有一個從網址填寫嘅。咁撳一撳佢咧，你就會見到你可以輸入一個網址喎。咁我哋譬如假設啊，我而家去一個玩具鋪咁，呢隻比卡超其實我會買嘅。咁我只要咧 copy 翻呢條 link 擺落去，撳翻確認咧，咁其實我哋背後系統個 AI 咧就會識得認翻呢個 product 個攞翻佢啲相啦，攞翻啲 description 啦，攞翻佢啲 name 啦，甚至係一啲可能即係價錢啊嗰啲資料都會攞得到嘅。咁因為佢要load 網站去認嗰個 product 啦，咁所以係需要少少時間，呢度要等一等嘅。嗱，大家見到咧，其實撈咗一陣佢就撈到啦。你會見到咧，我啲圖咧全部齊晒㗎喎。嗱，2、4、6、8有8張圖，佢會直接攞晒。咁如果係以前咧，要逐張上載，你 copy and paste，跟住可能另存圖片咁你重新上咧，亦都幾多時間需要做嘅。咁而家就唔使啦。嗱，名啊 description 佢全部都會幫你攞咗落嚟。咁當然啦，你可以就住自己網鋪嘅一啲風格啊或者情況咧去做一啲修改啦。咁可以將嗰啲 product 啊加翻去個 category 裏邊。嗱，你睇下佢連價錢都攞得到嘅。咁所以匯入咗之後咧，最緊要 set 翻睇翻啲 description 名有冇咩問題啦，set 翻啱個價錢啦，同埋可能你有啲存貨啊嗰啲 setting 咧就可以喺度 set 翻啦。咁樣咁其實個功能就係咁簡單嘅啫，我示範俾大家睇。咁另一個功能咧，頭先我啱啱講啦，就係超賣嗰個功能啦。咁我哋咧可以去翻我之前 set 嘅一個 product 嗰度睇一睇。咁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其實我依件貨咧就 set 咗冇存貨㗎啦，冇現貨㗎啦。咁佢咧就但係可以超買10件喎。咁會發生咩事咧？嗱，我哋喺度剔着呢個本身咧，如果你有現貨嘅話咧，假設啊，我係有10件熱貨嘅，但係我就唔超賣嘅，咁我呢度咧可以係 set 翻做0，咁就得㗎啦。咁如果你話我個超賣就冇限制嘅，即係你買幾多我都會訂得到嘅。咁其實咧可以直接揀無限都得嘅，咁佢可以無限預訂咯。咁記住咧就係如果打開咗呢個設定咧，咁你就需要喺個備註嗰度咧寫翻，譬如啦，你預訂需要幾多日咁樣，咁你可以寫翻少少 description。咁我哋咧可以去翻個網鋪咧睇下其實間嗰個 product 係咩樣嘅。咁如果你話我本身 set 咗超賣，但係我而家我唔想超賣啦，咁你呢度咧就剔翻左邊個，跟住填翻個0，咁就得㗎啦。咁佢就會關閉嗰個超賣嗰個 setting 㗎啦。咁我哋去翻個網站睇下個 product 先。嗱，你會見到咧，如果我 set 咗超賣嘅話咧，佢冇現貨。嗱，我而家個 setting 係冇現貨嘅0嘅。咁咧，咁佢就可以就會變成有呢個可供預訂呢個字咧會出咗嚟，同埋咧大家做 setting 嗰個下邊超賣備註嗰度咧都會一樣喺呢度咧會 show 到出嚟嘅。咁客人買嘅時候咧就知道呢個原來係預訂嘅一個商品嚟嘅。咁如果大家客人落咗單啦，咁我哋咧喺嗰張訂單嗰度咧亦都會見到嗰個 product 咧係超賣嘅。
嗱，你突然間見到其實係超賣兩件，咁所以就提大家原來呢件貨係要訂嘅喎，咁樣咁你就去安排翻咁樣啦。咁如果我頭先啦明明冇現貨嘅，我有超賣咗可以超賣10件嘅。如果有人買咗兩件，咁會發生咩事喺個 product 嗰度？咁其實咧，除咗喺訂單會提你超賣咗兩件之外咧，其實入翻個 product 嗰度咧，喺存貨嗰度咧，其實佢咧本身應該係零噶嘛，咁佢咧就會變成負二嘅。咁因為我買咗兩件，超賣咗兩件嘛，咁咪負二咯。咁所以當你補貨嘅時候咧，如果你係直接用增減呢邊咧，咁你補10件嘅話咧，佢就會變成負二，跟住10件，咁咪即係8件，佢會有8件存貨咯，就會係咁樣嘅。咁如果大家匯出嗰個商品資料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會見到個存貨咧係超賣咗嘅話係負二嘅，譬如頭先嗰張單係負二，咁佢超賣咗，咁就係負二啦咁樣。咁所以呢樣嘢咧都可以幫到商戶咧，就即係有陣時有啲貨太熱門啊，咁想賣晒都有得訂嘅話咧，就可以做呢個 setting。咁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有疑問嘅話，可以大家去嚟 CS 嗰度咧去再詳細咁查詢，好唔好啊？唔該晒你，拜拜。